Hello， 大家好，我係 Barry。今日嚟到珠海市金灣區航空新城華發金灣府呢個樓盤。我身前呢個地塊呢，就係華發金灣府1號地塊嘅洋房單位啦。咁當其時賣到嘅單價呢係35000左右嘅一個單價。咁今日嚟到主目的啦，係向大家介紹華發金灣府2號地塊嘅洋房全新推出嚟，價錢係真係有驚喜啊！同1號地塊對比嘅話，落差係非常之大㗎。咁除咗介紹洋房嘅單位啦，以及我哋都會介紹我哋2號地塊嘅高層單位剩餘嘅貨量，以及佢哋嘅價錢啦。仲有我哋華發金灣府1號地塊嘅特色戶啊，即係我哋嘅1樓大花園嗰啲單位嘅。咁除咗講翻華發金灣府，會整體同大家介紹整個航空新城而家目前在售嘅樓盤具體嘅價錢，以及我哋嘅庫存情況啊。仲有會同大家介紹下我哋華發金灣府整個航空新城對應嘅一啲中心嘅配套啊！我而家身處呢個位置呢，就係華發金灣府自帶嘅一個市政公園啊！未來呢係俾政府去打理㗎嚇。咁咧，我身後呢個位置呢，未來會作為一個會所啦、書吧去使用㗎。咁我哋而家目前係作為一個售樓部啦。好啦，我哋而家入到去同大家詳細做一個介紹。OK， 而家嚟到我哋售樓中心啊！咁通過呢個圖紙咧，詳細同大家介紹整個航空新城嘅一啲配套，以及目前航空新城一手房在售嘅情況啊！咁而家目前整個航空新城在售一手房咧，集中係我哋嘅西側㗎嚇。咁咧呢個位置可以見到我哋華發金灣府所在嘅位置係呢個位置啊。咁隔離有2個樓盤係在售啊。咁加埋呢2個樓盤咧，其中仲有一個樓盤咧就係我哋天茂領航灣呢個樓盤啦。咁先講下我哋華發天茂國際半島啦。華發天茂國際半島咧係華發同天茂合資嘅開發啊，咁咧依家目前賣緊嘅單價咧係2萬至到我哋25000嘅一個均價，咁對比我哋華發金灣府啲高層單位嚟講係冇咩優勢啊，咁啲華發金灣府啲高層單位咧要比佢平咗成3-4千每平方嘅一個單價，咁所以咧華發天茂國際半島呢個樓盤咧，而家目前聽到消息啊會俾我哋珠海安居集團去整體一個收購㗎。成個樓盤整體一個收購嘅，咁所以咧，咁華發天茂國際半島未來咧佢嘅走勢咧已經係冇貨嘅狀態啦，因為佢俾安居集團咧去作為一個人才房嘅配備啦。咁講咗話國際半島啦，再講下我哋國際半島隔離呢個盤啊，叫粵海十貴府嘅。而家目前粵海十貴府在售一個單價嘅話係18000至到我哋22000嘅一個區間啊。咁咧啱先我都收到最新嘅消息啦。粵海十貴府咧，我哋77方嘅3房1衛嘅單位咧，單價咧而家調到17500嘅，咁咧總價嘅話130萬就可以上車。如果感興趣嘅朋友咧，可以上方聯繫我啊，呢個單位啊。咁咧再講下我哋目前離我哋商都最近嘅呢個樓盤啊，就係我哋領航灣啊，天茂領航灣。咁天茂領航灣呢個樓盤咧，而家整體咧目前基本上係一個清貨嘅狀態啦，可能剩翻少少貨源啦，基本上可能過多1頭2個月嘅話已經清貨嘅狀態，所以咧未來嘅走勢嘅話咧，會集中係我哋粵海十貴府以及我哋華發金灣府呢2個樓盤嘅。咁咧再講下啱先我哋今日要嚟到介紹嘅一個華發金灣府嘅洋房單位啦。咁整個航空新城嚟講嘅話，佢洋房單位嘅價錢走勢係非常之高嘅，包括我哋最早期賣嘅中海十里觀瀾啊，當其時佢嘅洋房咧要賣到35000至到4萬嘅單價，包括而家佢2手房掛出嚟嘅價錢咧都要去到我哋26000至27000左右一個均價掛出嚟掛盤啦，即係都屬於一個2手樓啦。咁除咗我哋十里觀瀾之外啦，咁咧有我哋嘅天茂國際半島啦，係啊，天茂國際半島嘅洋房單位啦，咁佢睇河景㗎啦，咁佢單價而家賣緊嘅一個單位個睇河景嘅單位佢區間個28000至到33000左右一個單價區間啊，價錢都係比較高啊。咁洋房單位個除咗我哋嘅天茂領航灣啦，仲有我哋國際半島啦，咁仲有一個粵海十貴府都係我哋洋房單位，但係咧佢冇競體嘅嚇。咁嗰啲洋房單位咧有我哋123方以及109方嘅單位啊。咁當其時佢而家賣緊嘅單價嘅話係19000，當其時賣到2萬左右至到我哋23000左右嘅均價，咁已經係清貨嘅狀態啦。咁戶型個實用性嘅話一般般嘅。咁你再講翻我哋華發金灣府啊，咁今期華發金灣府推出嚟嘅洋房單位咧，佢係有驚喜㗎。佢價錢嘅話咧係20000幾百至到我哋22000嘅單價嘅。咁咧佢嘅實用性咧會對比我哋其他嗰幾個盤嗰啲洋房單位嘅一個實用性會強好多，因為華發金灣府係整個航空新城首個按政府新規
嘅一個佈建嘅模式啊，即係實用率咧高達100%嘅，非常之實用啊！咁華發金灣府而家洋房單位在售嘅產品咧有129方嘅，以及我哋141方嘅129方嘅，佢可以做到雙套間嘅，即係做到一個4房3衛嘅，啊非常之實用啊！等間我哋會去到佢哋樣板間示範單位啊。咁講咗而家目前在售嘅一個樓盤情況啊，咁咧我哋而家眼前睇到咧未來咧只有我哋嘅粵海十貴府同華發金灣府呢2個樓盤在售啊，咁其餘嘅話咧就待開發㗎啦。咁再講下我哋嘅商業配套啊。首先咧，我華發金灣府所在嘅位置咧，其實同呢2個盤去到我哋中心嘅一啲商業配套咧，都係一樣嘅距離㗎，大概嘅話步行10分鐘左右啊。咁我哋嘅配套嘅話可以睇到啦，航空新城即係相信好多觀眾朋友嚟到選擇航空新城置業嘅最大原因啦，就係俾我哋嘅藝術中心呢個景色以及呢個商業所吸引啊，有居住環境非常之舒適啊。咁除咗我哋有一個16公里嘅一個海岸線之外啦，情侶嘅喎金灣情侶之外啦，有我哋嘅一個金灣藝術中心以及我哋嘅金灣華發商都嘅。咁呢度係我哋商業嘅配套嚟㗎。咁除咗啲商業配套啦，咁金灣嘅一啲行政便捷性係非常之強嘅，而且金灣嘅一啲配套係非常之集中㗎。咁咧我哋嘅商場隔離咧就係我哋行政中心啦。咁你喺呢度咧辦我哋嘅身份證啊，以及我哋嘅戶口簿啊，仲有做房產交易啊，一條龍服務，通通喺度可以完成啊，非常之方便嘅。咁除咗我哋嘅一啲商業啦，咁咧酒店嘅配套有我哋嘅5星級酒店啦。咁咧呢度咧呢個華發金灣商務中心咧，佢6樓至22樓咧係我哋萬豪酒店啊，5星級酒店啊。咁除咗呢個5星級酒店啦，就有我哋前面靠河邊嘅一個武林匯豐金灣大酒店啊。OK， 咁講完我哋嘅配套啦，我哋接下嚟我哋講下，咁可以睇到我哋整個項目咧就喺度啦，成個華發金灣府嗱1號地塊咧，我哋先講下我哋啱先門口個位置啊。呢個位置咧就係啱先我哋喺個書吧啦嚇，粵潮嘅書吧位置。咁呢個地塊咧就係我哋華發金灣府嘅1號地塊。咁當其時佢哋賣到嘅單價咧去到我哋35000左右嘅均價㗎。咁我哋而家目前2號地塊嘅洋房單位咧在售嘅喺隔離啊。我哋睇一睇，咁亦都係一個大社區嚟㗎。包括呢一個小區咧，其實佢係金灣唯一一個大會所㗎。咁未來我哋小區咧，佢呢個位置咧會有2000平嘅業主會所啊，有我哋嘅一個業主飯堂啦、健身房，仲有室內嘅恆溫泳池嘅。咁好，我哋講咗我哋嘅配套之外啦，我哋再講下而家在售嘅情況，以及具體嘅價錢，大家最關心嘅問題嚇。咁呢4期咧，唔係4座咧。已經係我哋賣晒嘅狀態啦。咁我哋再講下而家呢個3號嘅單位啦。3號樓咧，而家目前有貨㗎嚇，先講下有貨。01、04係有貨嘅，冇貨嘅我哋又唔多講啦。咁01咧係一個80幾方嘅一個4房單位啊。咁呢度係一個做到一個大橫廳嘅。咁呢個咧示範單係冇做出嚟嘅，大概均價個係17000幾至到18000幾一個均價嚇。咁仲有貨可以揀㗎。咁呢個單價係比較平嘅，因為佢朝馬路呢邊㗎。咁另外咧就係04啊，04咧我覺得個人比較中意個單位，就係115方嘅一個4房大橫廳嘅單位啊。咁呢間目前佢而家在仲有嘅貨量咧係我哋10樓、15樓、20幾樓嘅有幾套單位都係在售嘅。咁佢嘅折後嘅均價底價嘅話，我計咗一下10樓嗰套啊，係191,100左右嘅話，總價嘅話210幾萬㗎嚇。咁呢個講完高層嘅單位，今日我哋會去到高層嘅示範單位，再去到洋房嘅示範單位㗎嚇。再講下洋房啦，因為今日主要講下洋房，洋房係真係有驚喜嘅。我哋喺呢個角度好啲，呢個角度。OK， 嚟到我哋洋房單位啊。咁左手邊咧係我哋1號地塊嘅洋房單位啦。咁在售面積咧係129方至到我哋141方嘅一個單位啊。咁咧同我哋2號地塊依家目前在售咧基本上係一樣㗎。咁喺目前我哋2號地塊賣緊嘅一個單位咧，我哋嘅2座啦，咁1座同17座係未賣嘅。咁2座嘅話係我哋129方嘅兩梯，一梯兩戶嘅11層高啊。咁咧佢而家目前在售嘅一個均價咧係一個21000至到我哋23000左右嘅均價嘅。咁咧佢嘅一個剩餘嘅貨量咧係剩翻我哋嘅6樓左右嚇。可以6樓整翻一套嘅，單價都比較高啊！而且2座嘅話，如果觀眾朋友近排考慮金灣府洋房嘅有諗法嘅，咁可以等一等啊！建議大家等一等嘅，因為呢2座呢個位置其實相對嚟講有冇咁好嘅，因為靠馬路見到嘛。
佢係比較靠馬路嘅，所以佢定價咧而都唔會話特別低啊。咁你講翻我聽到最新嘅消息啦，1座以及17座啊。咁後方1座、11座咧係靠我哋內緣嘅，咁佢嘅單價咧會係2萬零幾百起步啊，比我哋2座仲要平嘅。咁呢個最起碼佢睇園區佢唔嘈啊。17座咧係我哋一梯兩戶129平嘅141平嘅單位嘅。咁呢1座咧係我哋129平嘅一梯兩戶，兩邊都係一個129平嘅單位。咁你講到1座同2座嘅區別啊，咁2座點解定價會比1座高咧？我諗嚟諗去，其實應該係佢嘅樓間距比較闊啲吧？你見到嘛？咁2座佢係對住馬路，可能開揚少少咯。咁最起碼，我覺得1座最起碼咧，佢係睇園區嘅，而且又安靜。咁樓間距其實都還可以嘅，所以咧1座嘅性價比係更加之高嘅。咁講翻17座啊，17座咧係我哋門口左手邊呢1座啊。咁佢樓間距咧會對比我哋1座至到2座樓間距咧會多幾米嘅一個樓間距嘅。OK， 我哋洋房咧，我哋等間去到示範單位以及高層嘅示範單位都要大家去參考一下。咁你講翻啱先我哋講到嘅出邊講到嘅一個特色戶啊，就係我哋1號地塊嘅5座01嘅1樓大花園嘅106點幾方，單價2萬零幾百左右。咁呢個單位以往嘅話係賣緊2萬4千幾嘅單價，佢花園係比較大嘅。等間會去到我哋實地現樓嗰度睇一睇嘅。咁成個目前華發金灣庫整體嘅交付時間咧，係明年26年嘅年初就係作為一個整體嘅交付啦。好，我哋直接去到我哋嘅示範單位睇一睇先。OK， 而家上到嚟1號地塊嘅2座5樓實體示範單位啊。咁我哋2號地塊嘅洋房單位咧係冇做示範單位，我哋參考呢個單位。大細格局係一模一樣，包括我哋等間仔細同你哋介紹啦，佢嘅一個裝修標準啊。咁佢一個交付標準嘅話咧，我哋1號地塊同2號地塊係一模一樣噶。129平一梯兩戶啊，呢度全部都係私人空間嚟嘅，私密性非常之強啊。129平咧，佢係做到4房3圍雙套間嘅，好實用我覺得。因為雙開嘅子母門、實木門都係一個交標啊，包括智能密碼鎖嘅。咁你入到嚟啦，呢個玄關櫃嘅3開門嘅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啊。空間感係唔錯啊，夠晒㗎啦。首先入到嚟咧，我哋對住嘅呢間房咧係第一個套間嘅。咁呢個套間大家感受一下。咁首先我哋嘅交標嚟講啊，我哋嘅公區嘅話咧係用咗一個即係我哋活動區咧係用咗一個瓷磚鋪設嘅。房間方面咧做咗一個複合實木地板㗎。咁首先入到嚟咧係一個長輩房嘅洗手間。呢個洗手間咧就係交付標準啊，正方形設計嘅，乾濕分離。咁可以睇到呢個長輩間嘅一個空間感啦，加埋洗手間嘅話咧，大概17個平方左右。佢係設置咗個1.5米嘅床啦。咁咧我哋飄窗個位咧係全開嘅，方向嘅話我哋朝東南向嘅一個空間。咁咧我哋全屋咧係帶咗格力品牌嘅中央空調去交標嘅。牆面方面咧，未來統一都係白色嘅乳膠漆去交付嘅。我哋去我哋嘅動區嗰度睇一睇。嗱，嚟到我哋客廳啦。客廳嘅話，你睇到嘛？佢其實129平，佢係做咗一個5.2米嘅港式橫廳設計㗎。大家可能會覺得5.2米其實係橫廳設計嚟講唔算闊係嘛？但係唔係㗎。咁好多市面上而家在售嘅橫廳設計啲房咧，佢有一部分嘅位置咧係作為一個餐廳去使用啊。咁呢個戶型咧，佢餐廳係獨立嘅位置啊，就係呢個方向啊。咁咧設置喺呢個方向咧。佢唔會佔用客廳你睇電視嗰陣嗰啲空間啊，即係我哋擺 sofa 嗰啲空間啦。咁呢個開間嘅話咧，係有一個3.1米嘅開間啊，足夠你擺張長台坐翻6個人係冇問題嘅。然之後咧設置一個酒櫃，到頂嘅酒櫃，我覺得空間唔錯啊。呢度有個飄窗台嘅。咁未來交付嗰陣咧係前後睇花園㗎。咁呢個方向咧係我哋嘅西北向嘅一個呢個景觀面嘅睇小區園林景啊。咁咧除咗我哋嘅一個獨立餐廳個空間啦，設置得比較好啦，而且咧，我哋廚房啊，先同大家講啊，好多啲橫廳設計嗰啲廚房啊，佢會挨住房間一齊嘅，所以嘅房間嘅舒適性就差啲。但係呢個廚房咧係獨立出嚟嘅，咁佢隔離係冇嘢噶啦，隔離係一個公共走道嚟嘅。咁呢個廚房咧做咗個 L 字形設計啦。咁未來交標嗰3件套咧係用方太品牌嘅3件套去作為一個交標嘅。咁咧我哋空調呢個位置唔係呢個雪櫃啊，預留咗雙開門雪櫃嘅。雪櫃咧預留空間俾你，大家自己去一個配備就得噶啦。呢邊咧係做咗一個鋼化嘅玻璃門啊，一個雙開趟門啊。OK， 我哋睇下我哋嘅陽台方面。
嗱，我哋嘅先講下客廳呢個交標啊。我哋全屋嘅吊頂都係一個交標嚟嘅，包括我哋無阻燈，包括啱先講到嘅全屋帶我哋格力品牌嘅中央空調，以及我哋電視背景牆呢一面，我哋而家眼見所睇到嘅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啊，未來會配備俾你嘅嚇。咁咧，我哋出去陽台睇一睇啊。啊，當然啦，陽台嗰啲家政櫃啊，呢啲都唔係一個交標啊，未來要自己去一個訂做嘅。OK， 我哋睇下景觀方面啊。咁我哋左手邊見到啊，左手邊就係賣緊我哋嘅洋房單位啊。咁咧，我哋眼前呢一座咧就係我哋嘅 A1座嚇。咁咧，而家目前我係1號地塊嘅，睇下個園區。1號地塊係大泳池嘅，大家去睇一睇。OK， 我哋睇下休息區部分，比較實用啊。咁咧，公區嗰啲牆面咧，全部都係白色乳膠漆去交付嘅。咁我哋睇下第一個房間。咁呢個房間可以作為一個兒童房啦，大家睇一睇先啦。大概嘅面積嘅話咧，達到一個10個平方嘅。OK， 對面咧係一個公共洗手間。呢個公共洗手間係帶飄窗台嘅，飄窗咧係全贈送嘅面積，所見即所得㗎。OK， 嚟到我哋第3個房間。呢個房間咧係11個平方左右，全開嘅飄窗位，可以做榻榻米去設計嘅。啊，嚟到我哋公區呢部分，你見到嘛？啲木板咧，未來係白色乳膠漆去交付嘅，唔係呢隻木地板去包邊嘅嚇。咁嚟到主人房啊，呢個主人房我非常之中意啊！主人房咧加埋洗手間嘅空間咧，大概咧係有成25個平方㗎，25個平方好誇張啊，129平啊！咁你可以睇到主人房咧個洗手間，大家感受一下，係另外突出嚟㗎，唔佔用你嘅休息區嘅位置。咁喺洗手間嘅話咧，佢嘅馬桶咧係科勒品牌嘅一個馬桶去交標啊！咁咧，我哋睇下佢空間感啦。基本上呢個洗手間嘅話，同我哋嘅公衞係差唔多啊，我覺得足夠噶啦。OK， 我哋睇下另外一個區域。OK， 你睇下休息區呢個擺床嘅地方啊，用咗一張呢度已經接近2米嘅大床啦。咁2米嘅大床之餘咧，佢衣櫃個位置啊，唔會佔用你活動嘅空間啊，擺咗喺後方，見到嗎？你擺咩衣服都得啦，咁多櫃。我數唔清有幾開門啊，反正你一排櫃，我覺得足夠用。足夠你2個人用啦，或者咧，你哋可以喺呢個位置咧預留一個空間咧，作為一個梳妝台，或者喺嗰個位置作為一個梳妝台嘅空間。咁呢一排衣櫃位置足夠用噶啦。而且嗱，擺咗衣櫃之後咧，仲有咁多嘅活動空間，雙床頭櫃，全開嘅飄窗位啊，電視唔係個床嘅背景牆係冇噶。未來咧，通通都係一個白色乳膠漆去交付嘅。OK， 我哋睇咗129平之後啦，我哋接下來咧。唔係141平咧，我哋唔同大家展示啦，因為141平咧同我哋129平嘅格局係一模一樣嘅，放大版嘅嚇，交標都係一模一樣嘅。咁咧，我哋而家咧，我哋去到我哋嘅5座嘅1樓個特色戶大花園嘅，去感受一下。咁呢一套嘅一個價錢嘅話咧，啱先同你講過啊，2萬零幾百起嘅。好，我哋而家過到去，而家嚟到我哋1號地塊 C5 座1樓。大花園嘅單位啊，咁呢個單位嘅話咧，建築面積係106個平方啊，單價2萬零幾百，總價220萬左右。以往嘅單價咧都要賣到2萬3、2萬4左右。咁點解要揀呢一套1樓單位咧？就因為佢對比其他座嘅1樓大花園單位，佢花園會大一啲啊，30幾平方嘅一個花園空間啊，大家感受一下。咁啊，好多觀眾朋友啦，會覺得啊，我大花園我點樣出到去咧？但係咧，而家目前1樓嘅位置有個缺點咧，就係佢嘅蚊蟲肯定比較多啦。未來大家咧係會作為一個封窗設計啊，作為一個紗窗啦。咁呢度可以設置一個門啦，推出去咧就可以享受我哋花園嘅一個空間嘅。咁我哋入到院入邊啊，呢一套房咧個格局係同129平嘅基本上一致啊。咁唯一唔同咧，106方呢個1樓單位咧，比129方係少咗一個套間嘅長輩房嘅套間啦。咁呢間房咧，唔係呢個單位咧，比較適合我哋買嚟養老度假，以及我哋對花園有憧憬嘅朋友啊。咁咧，我哋對於老人家嘅話咧，我覺得呢屋苑咧入到嚟屋企大堂咧，入到嚟門口咧，非常之近，唔使上電梯嘅，所以比較方便一啲啊。咁咧，我哋而家展示出嚟呢個單位咧，通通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啊！啱先講到嘅，以及我哋129嘅未來交標都係咁嘅樣啊。但係我哋電視背景牆、全屋嘅格力品牌中央空調，仲有鞋櫃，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㗎嚇。我哋參考呢個單位就得啦。包括我哋廚房嘅一個3件套啊，方太嘅。
佢未裝上去，未來交付就會裝上去。我睇下房間方面啦，咁啲房間可以睇下，同129一樣噶啦。咁呢邊咧係朝花園嘅方向啊。洗手室間嘅一個膠標，大家感受一下。呢個另外一個房間。嗱，大家感受一下，同129方嘅同款主人房啊，我覺得真係即係唔擺床嘅話，唔擺衣櫃嘅話，顯得個空間真係非常大，我覺得好實用嚇。咁咧呢度咧，大家去睇下。咁咧佢依家市面上啊，珠海呢度嚟講嚇，咁大花園1樓嘅單位咧，好多咧啲隱私性都比較差嘅，因為咧佢前方咧係冇遮擋噶嘛。咁我哋而家呢個單位咧，前方係有啲綠植物去作為一個遮擋嘅，所以咧佢隱私性係強啲㗎嚇。OK， 呢一套房感興趣嘅可以上方聯繫我，因為近排咧都好多人睇緊呢個單位㗎。咁咧我哋接下來咧，我哋會睇下我哋嘅高層單位啦。高層單位我哋選擇係115方嘅一個示範單位，帶大家睇一睇嘅。因為咧我哋高層單位賣緊嘅咧，而家呢個90零方嘅單位4房單位咧係冇做示範單位啊。我哋直接去到我哋嘅2號地塊高層示範單位睇一睇，可以過到去。OK， 而家嚟到高層嘅示範單位啊，2號地塊嘅4座嘅3樓實體嘅示範單位。咁咧我哋賣緊嘅係3座嘅，咁3座係冇做示範單位出嚟噶。我哋選擇係4座嘅115同大家展示出嚟啊。115平方呢個單位咧，同我哋3座賣緊嘅115平方嘅單位咧，格局係一模一樣啊。咁3座嘅98平方個4房單位咧係冇做出嚟嘅，大家參考戶型圖就得啦。或者你感興趣嘅上方聯繫我影個戶型圖俾大家睇一睇嚇。咁咧我哋係一個風車戶型啊，2梯4戶啊，每一戶都做咗一個單邊位嘅。咁咧有東向有朝南向嘅，佢呢個係朝南向嘅115方嘅。咁喺高層單位嘅交標咧，比洋房嘅交標咧會差翻少少嘅。包括我哋入門嘅玄關櫃啦，佢唔係一個交付標準，未來有一個空白嘅地方，要自己去做一個訂做嘅。咁咧牆面啦係一個白色嘅乳膠漆啊，咁呢邊咧係一個採光窗啊。咁咧未來交付嗰陣咧，呢邊咧係有一埲牆嘅，咁佢將佢剝咗佢啦，做咗一個特色嘅一個屏風啊。呢個係一個創意啊，慢慢做咗我哋嘅軟包嘅嚇。佢115方嘅一個客廳開間嘅話咧，係做咗個5.8米嘅一個客廳開間嘅。咁5.8米嘅客廳開間，佢呢度嘅朝向咧朝一個東，係一個正南向噶啦。咁咧朝馬路嗰邊咧係朝一個正東向嘅。咁南向睇園區啦，咁東向咧會對住馬路啦嚇。咁咧我哋嘅房屋嘅改動嚇，呢度係創意萬間啦。未來交付嗰陣咧，呢度咧係一個房間嚟㗎嚇。而家佢將佢個房間揼咗佢，因為咧佢將個餐廳嘅位置獨立咗出嚟。咁未來你餐廳嘅位置咧會喺呢邊嘅，即係同 sofa 後面呢個位置啊。嗱，如果你中意呢種港式嘅橫廳，又想獨立一個餐廳嘅位置嘅話咧，咁樣改動咧，其實都 OK 噶。咁全屋啦都係配備咗一個格力品牌嘅中央空調，以及咧我哋3件套咧都係做咗個方太嘅品牌啦。咁我哋見到嘅廚房呢個空間咧都係個交付標準。未來咧雪櫃位嘅話，大家要自己配備啊。而且咧做咗一個3開嘅趟門啊，呢度咧可以合埋起身助斷油煙嘅。咁未來咧呢度咧係有一個鋼化嘅趟門，但係呢邊咧未來係一埲牆啊。因為呢個係房間嚟噶嘛，呢邊係有埲牆嘅，咁佢就唔係呢種開放式嘅廚房嚟噶，佢做咗一個創意樣板間啊。未來係做咗一個 U 字型嘅廚房，跟住呢度一埲牆，呢邊咧有個門，一個房間嚟嘅，大家感受一下。咁咧交標嘅話咧，全屋咧牆面都係白色嘅乳膠漆啊，冇電視背景牆啊。OK， 我哋睇下我哋嘅空間大細啊。咁咧華發金灣府咧講到首個咧金灣區擁有100%實用率嘅佈建嘅一個單位啦，所以佢空間係非常之大噶。115個方咧，其實做到個空間感咧，其實真係基本上係達到110幾個平方嘅一個實用面積啦。大家感受下呢個主人房呢個主人房加埋洗手間嘅位置咧，預測嘅話大概咧差唔多成20個平方有噶啦。嗱，佢咧即係送嘅面積非常之多啊！大家感受下，全開嘅飄窗係贈送嘅面積，呢一面嘅飄窗都係贈送嘅面積。未來咧，你哋可以喺上面咧設計一個半透明嘅衣櫃，唔影響採光嘅情況下咧，亦都唔會影響到你休息區落床過渡嘅位置。雙床頭櫃有獨立嘅空間擺衣櫃嘅，而且仲有廚房嘅，唔係仲有我哋嘅梳妝台嘅位置啊！呢一套房咧單價啱先計咗一下，10樓左右，
單價19000幾，總價嘅話223萬左右就攞低啦，115個平方啊！大家感興趣嘅話，可以上方聯繫我嘅。咁咧，我哋今期就講到呢度啊。感興趣嘅朋友咧，可以上方加我 WeChat 啦，或者聯繫我 WhatsApp 或者 call 我電話，我同你作為一個詳細嘅介紹啊。今期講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啦嚇，拜拜。